大家好，我係李卓橋。上一條影片呢，我哋未砌咗呢架波音747嘅，係咪？咁我哋呢，今條影片呢就會砌 DC10。好，廢話唔多講，開始。好，首先我哋準備好零件。今次嘅轆呢會唔同，我哋先將轆分開先，分開攞走。好，攞走完啲轆啦，咁呢機翼呢我就攞走埋先。同埋引擎個部分，之後呢，框架好似喺晒度啦。咁個尾部分呢，一陣間我再睇下先。哦，係個尾部分，尾翼部分好。咁我呢就準備開始砌啦。首先我哋砌框架先，個框架呢就先整咗個機頭先，個機頭都係一樣，好似 A330咁樣。上一套影片有上一套即係前一套影片有介紹嘅。好，車度之後呢，我哋攞一條呢啲咁長嘅6粒嘢嘅咁長。之後呢，我哋攞一粒紅咩色都得嘅2粒嘢嘅零件。之後呢，攞一個四粒嘢嘅。之後呢，呢個好似係，呢個唔係嘅，係呢個。好，咁我哋呢就黐喺度先。好，之後呢，要攞2個4粒嘅，再攞一個2粒嘅。之後呢，個封頂啦，封頂。好啦，個機頭呢就整好啦，飛走。我哋呢就再整個機翼啦，個引擎呢就唔係喺中間啊，今次呢係咁樣嘅，OK。之後呢，呢個黐喺度，呢個又黐喺度，好，飛走。之後整個機尾部分 ，DC10呢會有3個引擎，所以呢，我當呢個係引擎就會黐喺度嘅。之後呢，好，整個後尾翼。好，要一個薄嘅兩塊薄嘅，之後呢要黐喺度，黐喺中間喎，記住咁樣。好，飛走。之後呢，我哋呢整啲轆啊，啲轆今次唔同，先準備一個三粒嘢嘅零件，3粒嘢，之後兩粒嘢嘅零件，黐喺度。好，咁樣個轆就整好。之後呢，就係佢嘅前轆，就呢揾一粒零件嘅 LEGO， 之後呢，一粒2粒零件嘅 LEGO 黐喺度。好啦，就係最緊要嘅組裝時刻，先將呢個黐喺中間。好，黐喺中間啦，個轆呢都係一樣黐喺度。嗱，呢個轆呢就會黐喺後面呢度，即係後面呢度啊。好，呢個呢就會黐喺呢度。好啦，個 DC10呢就整好啦。飛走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呢已經整完咗 DC10啦。咁呢，我呢見時間呢好似有啲。我覺得呢整個 DC10嘅時間好似有啲短，咁我呢就同大家講一個故事。個故事呢係話有2架飛機個型號呢都係波音747嘅，佢哋嘅型號呢都係波音747嘅。有一日佢哋喺同一個機場，佢哋喺個跑道度相撞，係點樣呢？嚟，因為呢，佢呢個飛機要加緊油。呢架飛機呢又要等佢起飛完再起飛。好啦，終於加完油啦。咁而家呢，周圍好似有啲霧啦。咁呢架飛機呢就出去緊個跑道。呢架飛機呢要轉啦，但係呢個空管員呢就唔知點解咩事。原來呢係個機長佢太急，所以呢就行錯咗路。同呢架飛機嘅跑道係一樣嘅，因為呢個機長太急，
所以咧佢就好快咁樣衝向呢架飛機。當嗰架飛機睇到嗰度有架飛機嗰陣時，已經嚟唔切啦。個機長咧想轉右，但係咧都係架飛機咧最終都係見到佢哋，所以咧佢就想起飛。但係咧由於佢啱啱加滿咗油太重，好彩嘅係佢個機頭咧成功越過佢，但係個下半身咧就嘣。個故事就係咁啦。